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中印地產嘅 Jenny，今日為大家介紹嘅係惠豐園移咗一個高層嘅3房2廁嘅東南海景單位。而家帶大家嚟參觀下先。業主咧換咗個密碼鎖嘅，係啦。咁咧同埋整咗個開放式廚房。咁可以睇翻啦，個廚房都好大，好方正實用。咁咧廚房出邊都有海景嘅。呢個就一個長形嘅飯廳啦，咁咧整咗個背景嘅櫃啦，背景嘅電視背景呢個係擺電視噶啦，咁啊睇翻呢度就全海景啦，係啊，呢度咧就一路行過嚟，呢個係細嘅睡房啦，咁啊都係全海景嘅景觀啊，咁咧做咗一張即係一個衣櫃啊，同埋一張床啊，係啦。咁啊睇翻呢度個洗手間啦，咁都好新淨噶啦。我睇翻個浴缸，係咪企缸啦？咁啊整咗燈嘅。呢度係一個細嘅睡房，都係整咗床啊，係啦，同埋都係靚嘅黃金海岸海景嚟嘅，咁咧都係有個衣櫃啦。睇翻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啊，咁都好新淨嘅，同埋企缸啦、浴室寶啦都有嘅。咁啊呢個係主人房啦，主人房都整咗好大嘅個櫃啊，同埋台。咁樣呢個係張床啦，係啦，整好咗噶啦。咁咧出邊嘅景觀都係即係無地海景啦。好啦，今日為大家介紹咁多，歡迎大家預約睇樓。